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嘉 Sir。今個禮拜咧，同大家研究下咧一隻爆升股啊，長和，即係1號長和。咁大家咧就睇完之後咧，就會覺得長和咧升咗好多啦。今日咧會同大家分析下咧，究竟長和值唔值得繼續買落去？而我哋應該係而家咧係應唔應該高追，好嘛？咁所以咧，今日係一個重要嘅片嚟嘅，而可以係背後嘅 logic，你大概要明白下，大概長和我哋應該係點樣做？OK，咁而家好簡單啦，我哋係之前咧大市回到22,500點嘅水平咧，友邦保險同阿里巴巴咧友邦保險嘅跌幅唔大啦，阿里巴巴咧就係守住咗個上升裂口，咁所以咧按住呢啲股票上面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即係仲係跑贏大市嘅，咁所以好清晰。咁友邦保險我係可能會睇到上70蚊啦，而阿里巴巴就係睇你嘅技術層面上面你點樣炒啦。守住140蚊，望下有冇機會去到153蚊。暫時睇到24,500咧，會做少少回調啊。咁啊，個禮拜五已經到咗啦，咁之後就會開始翻轉頭啦。咁所以我依然友邦基本因素所有嘢都冇變，就會一格一格咁樣食上去啦，係嘛？咁自從我哋由50零蚊啦，55蚊樓下開始講 AIA 之後就。而家都升到64蚊啦，今日咁即係大概都接近20%啦。OK，咁所以繼續留意我哋啦吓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去繼續睇嘅話，咁講翻長和先啦。上個禮拜就最主要講長和呢樣嘢，就係因為佢咧賣咗巴拿馬運河嘅控制權啦，然後咧導致咧個市場上令到睇到佢大升啦。咁簡單啲嚟講就係話長和咧，本來呢隻股票咧就大概值1500億至1800億啦，大概市值係咁。哦，反而原來就咁買咗個巴拿馬運河嗰個控制權之後，都已經收翻1500億咯。即係點啊？就係話原來佢自己嘅資產咧，完全係一個叫 undervalue 啊，喺個市場上。咁所以咧，做一個大調啦。喺3月4號啊。BlackRock 咧就做咗一個叫收購，就收咗95%。咁除咗香港同中國嘅股票之外，港口之外咧，全部都賣晒㗎啦。咁令到咧長江和記集團帶嚟190億嘅美金收入。咁所以咧你見到周三、周四各升啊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啦。咁我哋去到呢個叫長和啦，大概如果我哋49蚊咧，你問我買唔買咧？我自己係唔買，OK，唔買。解釋下俾你聽先。如果咧我哋睇股票嘅話，睇幾樣嘢啦。第一，就係睇技術分析。第二就係技術分析就最近。第二就係睇基本因素，究竟呢隻股票好唔好？第三就係睇盤路，成日都係咁講。咁睇啲資金有冇入，係嘛？資金入咪可以抬起隻股票咯。你基本因素幾好，冇資金入，佢都唔會抬起。OK，咁長和呢隻股票咧，如果講緊基本因素嘅話咧，個基本因素個關鍵就係佢都係做一啲比較傳統嘅生意。而家咧，我哋去買股票咧，其實都係買未來啊嘛。成日都講買未來先係我哋重要嘅，即係。所以先要買股票咯，買一啲保守嘅，不如買債券咯，好嘛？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就係話長和做嘅生意咧，就係一啲叫零售業啊、碼頭啊等等啊。咁你問佢會唔會好大增長咧？亦都唔會，即係一間安安分分嘅公司。咁而基本因素係咪特別好咧？喺一間穩陣嘅公司咯，你當係買咗匯豐咯，會唔會突然間一個好爆發性嘅增長咧？就會。如果佢係投資一啲叫投資未來嘅股票咧，係會就會可以揀佢咯。咁揀股票嘅原則喺邊咧？揀股票嘅原則咧，第一就係我哋想揾佢一個潛在爆發性好高嘅股票啦。但係例如係啲咩咧？就係話咩股票會大升咧？就係如果全世界人
都大概會用呢個 service，然後用一個好平嘅價錢，就可以用到呢個 service 咧，就會發達㗎啦。嗱，舉個例子就係、假設啦，而家我哋上網啦，大概300至400蚊咧，可以有 5G 可以上網啦。咁但係如果咧 SpaceX 啊係可以提升咗個服務，即係話衛星電話係嘛？咁原來咧去到可能你行到郵輪或者搭緊飛機咧，你都可以用緊 SpaceX 嘅服務喎。即係話你上網嗰個接收點咧提升咗，而同樣地咧，佢用緊300蚊嘅價錢咧。而家 SpaceX 可能係用緊100蚊，你就可以用 SpaceX 喎。即係話點啊？價錢係低咗，對市民嚟講，價錢係平咗，而個 service 係提高咗咧。呢樣嘢咧，而且咧呢樣嘢係必須嘅服務咧，呢樣嘢咧就會導致嗰間公司咧發達㗎啦。咁所以咧嚟緊啦幾樣嘢啦，即係話係關於網絡啦，關於自動駕駛啦，同埋關於 AI 咧，係會令到個股票咧係會大量增長。但係你問我長和會唔會係咁樣咧？就係唔會係咁樣咯，即係因為其實呢啲產業鏈啊，做咗幾十年啊，就會進入一個叫一係壟斷，一係就內卷咯，係嘛？即係一定係咁樣噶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問我買唔買長和，基本因素上面係唔會直接買長和喎。咁誒賣出嘅原因大部分都係因為政治嘅問題啦，同埋佢個價錢都係靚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嗱，基本因素上面我哋去講下啦。第一，長和咧佔嘅歐洲業務比例咧係最大嘅。咁究竟我哋應唔應該買歐洲咧？而家歐洲咁亂啊，梗係唔應該買歐洲啦。其實有啲人咧就會想買長和，因為覺得咧同中國嘅關係唔係即係長和同中國嘅關係已經係撇清咗，變咗一間外資公司。但我反而就唔，我自己就唔會買長和咯，因為第一，如果我哋揀一啲股票嘅目的就係佢潛在升幅又高，然後派息係高，咁我揀隻領展咪得咯。即係話，譬如我而家34、35蚊買隻領展之後上到40蚊，我哋都有10零個%，而且佢派緊7、8厘息喎，係嘛？咁係咪幾好咧？第二就係長和咧，個歐洲背景就太強啦。如果係俄烏戰爭上面咧，我睇唔到點樣妥咗落嚟。即係話而家個關鍵就係特朗普日日都喺度搞誒。即係搞烏克蘭，反幫俄羅斯。咁而家歐洲就決定同美國咧就做一個分裂，然後歐洲咧係出錢咧係會撐烏克蘭。咁如果即係話俾你聽，歐洲會打仗咯。咁歐洲打仗又點會令到個經濟特別好咧？我又未睇過喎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嗱，基本因素上面，你問我長和好唔好啊？唔覺得特別好。OK，咁而咧技術分析上面咧，你會唔會再有資金入咧？如果我哋呢兩日大概湧咗咁多入去咧，都應該喺40零蚊樓上去做嘅。揀股票可以揀好多，但係唔會揀佢咯。第三樣嘢就係睇住個盤路，譬如你見到2月3號啦，高盛北水大摩，大概都係同3月5號咧個狀態咧係差唔多。OK，咁所以咧，你問我嘅話咧，我哋就唔會睇到個前景係特別好。OK，嗱，總結啦，就係話，如果咧而家呢一刻咧賣咗巴拿馬運河嘅嘅資產咧，就係一個好消息嚟㗎啦，因為佢籌期賣，即係其中賣咗其中一個資產之後，都已經等於成間公司嘅價值，證明佢嘅交易嘅能力係好高啦，同埋作價係合理，所以咧就由個價錢咧就炒翻上50幾蚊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如果你而家問我追唔追咧，你又慢晒㗎啦，咁梗係唔做啦。咁你問我嗱，長和呢隻嘢應該點做？就係其實當新聞睇完，唔關我事就算㗎啦。一定唔買，一定唔買，我一定唔買。而第二樣嘢就係話佢潛在咧係會派一啲叫特別股息，就算係都唔會派得多俾你啦。咁如果我哋係諗住搏呢隻股票係派好多息嘅，咁不如我哋真係認認真真買隻領展仲好，因為隻領展真係派息㗎嘛，派特別股息派幾多？第三樣嘢就話你而家追入去都升咗
好多啦。咁而家升咗咁多嘅時候，你先追入去，咁回調嘅空間都係會大。咁如果佢萬一派息力度唔夠嘅話，亦都會震散咗隻股票。咁所以究竟，喂，如果我而家咁樣追入去，值唔值得啊？喂，完全唔值得。咁所以50零蚊，你問我會唔會升到上100蚊啊？大把股票揀好過去。係嘛？咁所以長和咧做一個分析就係話，你問我我自己會唔會買咧？我係完全唔會買。諗嚟諗去咧，好多元 KOL 都話佢因為會派特別股息啊，會咁樣，但我唔認為佢派特別股息，所以佢要值咁高嘅價錢咯，升咁多咯，好嘛？同埋有好多嘢揀啦，嚟緊股票，咁我哋下次再幫你去睇下多啲股票，揀下究竟邊啲咧係可以值得buy and hold 嘅，好嘛？咁so far 我哋而家 AIA 咧50零蚊上到60幾蚊，我哋都非常之開心。好，今日嘅時間到呢度，拜拜。